大家好，我係梁敏軒，我嘅作品名係《繁華都市》。作品以圓形構圖，描繪咗我心中嘅香港。背景係翠綠嘅群山同藍天，前面就矗立住標誌性嘅建築物，好似係中銀大廈同金紫荊雕塑，展現出都市嘅無限活力。藝術媒介使用了水墨同中國畫顏料，先用畫筆勾勒出建築物同山脈嘅線條，再用豐富嘅水彩渲染，令畫面色彩層次更豐富。作品展現了正向價值觀、國民身份認同同埋感恩。透過金紫荊呢個象徵，表達我對國家同香港嘅情懷，亦感恩香港擁有美麗嘅大自然環境。多謝。